受力咖啡，稍微胡慧聰嗰個租屋嘅頻道，今日置身於就係拉柴拔送呢一區啦。將會去一個好重要嘅地方。呢個地方對於部分香港人嚟講，佢就代表咗泰國，佢又代表咗曼谷。嚟到曼谷一定要去朝聖啊嘛，唔去過會失衡嘅。喺咩地方？知唔係碧斯咯。大家好耐冇去過咧，估下裏邊有啲咩新嘅貨品，又或者有啲咩嘢係值得大家懷念，不如一齊睇睇睇咗當去咗，我幫你哋去 shopping 啊嚇。 有個幾奇怪嘅現象，泰國嘅超市就唔多興賣丹麥入口嘅曲奇餅嘅，而碧斯呢度咧都有好幾個牌子，但偏偏冇藍罐曲奇喎。呢個品牌就反而有，仲要有好細盒嘅添，啱晒我啦，價錢36克。珍寶珠你食得多咁樣嘅造型，你食過未？仲要有 mini 版本嘅珍寶珠喎，唔鍾意咩？仲有啲大包啲嘅珍寶珠喎。 唔係嘛，羅望子嘅荷士薄荷糖，仲要係有辣味同埋呢個鹽味喎。喂，咁啊真係要試下喎，荷士薄荷糖竟然出羅望子味道，話明薄荷糖又會辣同埋有鹽味嘅。呢個味道真係超級有趣，真係要試下。香港應該冇得賣啦啩？太耐冇嚟碧斯，估唔到我咁嘅色鬼，好多 Hello Kitty 嘅產品喎。若然你係Hello Kitty粉絲，嚟到呢度一定開心到唔願走啦。 呢同 Hello Kitty 有關嘅食物產品，有啲就泰國製造、泰國出品啦，有啲咧就入口嘅。但無論邊度嚟都好啦，小朋友、大朋友只要睇嚟粉絲咧，見到一定會相當非常開心。再睇睇個色鬼，種類都多噶，一次過曬曬你攤啊，死味！ 見到大哥豆，唉，真係一子一女咯。仲有呢啲好大包嘅蝦片，以前有冇買過翻香港送俾朋友呢？嗱，我又中意食呢一隻嘅餅嘅，但係覺得佢甜得滯喎。喺呢度竟然發現有無糖嘅噃。呢啲一 pack 細細包嘅利是薯片，絕對係大家嘅集體回憶啦。又真係好奇怪喎，呢啲咁細包嘅利是薯片咧，就係碧斯呢度先有，其他 Central Well 啊、Paragon嗰啲大型超市又冇得買嘅。 呢啲獨立包裝一 pack pack 嘅，除咗有薯片，更加有呢啲嘅魷魚片啊！大家嚟到梗係會買媽媽麵啦，但我住咗呢度咁耐，我點都想買翻一啲嘅出前一丁嘅，仲要係香港製造添。有幾多種味道啊？等我數數先。 香港製造嘅出前一丁咧，呢度有6種味道，都算係多選擇。 可以話唔同嘅超級市場有唔同嘅賣點咧，就以碧斯為例啦，同一樣嘅貨品，帶有唔同嘅牌子發售，好似呢啲嘅粉絲啊、米粉啊咁樣，細細包容易食啊。仲有呢啲堅果味咧，米粉粉絲同迪士尼有咩關係咧？呢個品牌大家係咪好掛住咧？好耐冇見過啦，林真香啊！ 疫情期間嗰啲嘅薑茶特別好賣，因為泰國人相信飲多啲薑茶可以殺菌殺死病菌咁話。咁多隻牌子之中咧，較為喜歡嘅始終都係呢隻品牌。以前我都幫襯過飲過，都真係幾唔錯噶。跟住落呢個貨品咧都好 amazing 嘅，各位觀眾係呢個阿華田醬啊，冇錯啦，泰國人真係好中意阿華田噶，你睇睇。 呢啲同阿華田有關嘅飲品，大 pack、中 pack、細 pack， 成個貨架都係仲有唔同嘅味道、唔同嘅材料，哇！真係多到啊！泰國人有幾中意飲阿華田咧？睇睇個貨架你就知啊！貨架之上同阿華田有關嘅產品咧，真係多到估佢唔到啊！ 阿華田嘅細衣粉梗係唔係啦，係細包裝嘅阿華田啊！你唔想翻去自己沖咩？唔緊要喎，有好多呢啲嘅合合嘅，即買即飲。除咗阿華田之外咧，美露啊，又係好受歡迎嘅。同樣地有好多唔同種類嘅包裝啊，一啲嘅特別嘅味道啊，同埋特別嘅餡啊，各方面啊咁，喺泰國呢度咧就揾得到啦。
曾几何时帮佢宣传过嘅呢一只 Teapot 竟然出咗呢个士多啤梨奶味、哦。大家咁耐冇嚟碧斯，见到呢条片系咪感觉好亲切同埋好贴地咁呢？呢度有一区我以前唔会嚟行嘅，而家就会啦，就系、是、卖猫粮嘅地方啦。种类都好多，啱晒湖北猫同湖北猫嘅。除咗款式多之外咧，价钱咦仲平过某个超级市场添噃。哇！我终于揾到英雄啦，英雄喺呢度啊！讲紧嘅英雄唔系 Marvel 嘅英雄，系垃圾袋啊，泰国制造嘅。呢、这个垃圾袋咧相当之好用啊，一卷一拉拉开就得，唔需要慢慢接嚟接去咁鬼麻烦。仲有唔同嘅 size 添，咁你可能会话喂咪唔环保咯呢啲嘅垃圾袋，咁装垃圾唔用垃圾袋用咩呢？真系吓，咁其实咧呢一度嘅垃圾袋种类都有好多嘅，好似呢一只咧有唔同味道之余咧，最紧要咧就系 recycle 嘅，系可以 recycle 嘅。疫情之前大家有冇试过喺部嘟嘟车前面影相留念呢？我估大家都曾经喺度影过相嘅，车上面放嘅正是乐天红姐饼，当中仲有啲系泰国 packing 嘅添。泰国出品嘅洗衣液啊、衣物柔顺剂啊，咁相当之清香。江湖传闻以前有啲香港人咧，一买买一打两打翻去嘅，话我系冲凉咩？讲紧你啊，我讲紧你啊。跟住呢个 shot 咧，其实冇嘢好讲噶，只不过影俾大家睇，等大家怀念一下咁解咋。因为知道有好多香港朋友嚟亲碧斯都会扫牙刷喎，吓、啊、你有好多只牙咩？使唔使扫咁多？就系、是、有人扫好多翻去。基本上嚟到碧斯买牙刷咧，就系常识咁话，咁大家睇咗当买咗啦。除咗牙刷之外，牙膏都系真系平过香港咁多，咁又唔一定。但系咧，讲紧味道咧，有部分味道咧，香港又未必有咁话。碧斯超市里面另一样好吸引嘅地方，就有好多旅行装嘅用品发售啊！无论你去旅行四日三夜也好，三日两夜都好咧，咁又唔需要带啲好大包同埋好大支嘅用品去啦。哇，种类都多噶！呢啲产品真系好实用啊，仲有牙膏、牙刷添。睇到呢度，你可能会觉得多余嘅。牙膏酒店冇咩？嗱嗱嗱，唔系个个住五星酒店嘅，有啲渣酒店真系冇嘅，甚至乎 Airbnb 点会俾牙膏、牙刷你？所以嚟呢度买咧就啱晒啦。呢度除咗牙膏、牙刷之外咧，亦都有爽身粉啊、香体露啊，甚至乎洗洁精啊，各样啊。总言之，讲得出嘅用品咧都有。我就买呢一个啦，洗面膏啊。跟住我又搭扶手电梯上楼上嗰层啦，上之余咧，我哋都回头一望，睇翻下面嘅情况。曾几何时，下面咧居水马龙，多人到不得了，行两步撞到香港人，行两步撞到国际朋友。但而家咯，睇落去相当之冷清，真系，唉，唔知几时先有机会可以热闹翻啊！虽然暂时都有啲外国游客嚟，但系外国游客唔会嚟超市扫货噶嘛，系香港人先要会嘅啫，系咪先？咁所以咯，大家都放心嘅，碧斯咁大集团咁大背景，应该就唔会执笠嘅，咁都会等到我哋回来的一天嘅，慢慢再等下先啦吓。唔知道大家多唔多上嚟楼上呢一层买嘢呢？其实楼上呢一层咧，久唔久都有正嘢。举例呢个行李袋咧，就系嘟嘟车嘅模样啦，价钱细嘅499 G 啊，中嘅咧就系呢一个599啦。同一层楼更加有呢啲床上用品发售，有冇买过呢？嗱，唔好睇小佢啊，其他商场买唔到嘅，点解？因为泰国大多数嘅床咧，唔系五尺六尺就系七尺，好少有三尺半嘅。香港你知啦，即系地少人多啊，咁好多时张床都系三尺半，喺呢度咧就买到三尺半嘅床上用品啊。买俾真女嘅用品，其他超市都有，但系呢度嘅种类咧都算多，好似呢个莲花杯咧，哇，正啊！之前在街外面买百几匹，而家呢度65匹有交易。仲有呢啲为大师而设嘅口罩啊、卫生用品啊等等，都可以在呢度一次过揾得到。唔使去找到找，去碧斯都可以揾到一啲泰国制造嘅泰国手工艺品啊！哇！碧斯竟然有假嘢卖，冇错，卖假嘢系假花。虽然系假花，但价钱唔太平。
但手工就好靓嘅。呢啲香港一定揾唔到，同埋其他嘅超市亦都未必揾得到啊。此外，大家有冇喺呢度买过衫咧？呢度啲 T 恤、牛仔裤啊、胸围啊、内衣裤啊、袜啊，各方面啊都好平嘅。仲有呢个泰国嘅运动品牌 FBT 啊，价钱超级平，泰国国家运动员咧都系着佢噶。话时话，我都要买衫先得，买咩衫呢？啊，呢啲系学生着嘅校服，唔需要我买啦。我系揾嘅一啲贺年衫啊，因为每年嘅农历新年之前咧，呢度总会有啲新年衫发售。龙年有龙年嘅衫，猪年有猪年嘅衫，嚟紧系呢个虎年，应该有虎年嘅衫，但系仲未有，即系未有得卖住啦。好啦，抹爱完抹干眼泪，我哋继续向前行，睇睇呢个商场嘅其他部分啦。咦，原来呢度仲有券啊券，即系咩啊？即系喺度买嘢咧，喺超市买嘢，泰国政府会帮你少少，听住系少少，唔系好多，系少少咁解嘅啫吓。地下嗰层蝴蝶袋仲健在，嗰阵时有冇嚟买过嘢咧？隔篱就系屈臣氏新挂嚟啦，再隔篱就 Boots 啦，嗰阵时系香港人都嚟买过嘢噶啦。咦，呢一档佛具店仲喺度。喂，门口呢啲靓，喂，摆啲佛牌正啦。跟住再行前少少，前面呢个档口可能收错风，知道开关，以为好多中港台游客会嚟，但原来系冇嘅。所以我见到有啲职员喺度瞓紧觉，都唔好意思影佢啦。好记得疫情当中曾经有一次嚟碧斯度影过嘢，见到呢间雪糕店同前面嘅麦当劳关咗门，以为执咗粒，但好彩只不过系暂停营业啫，而家开翻啦。至于楼上嗰层曾经好受游客欢迎嘅 food court 同埋儿童游乐场，而家怎么咧？开车去睇下先啦。呢个儿童游乐场当年你有冇带你嘅仔女嚟玩过咁咧？呢啲画面有没有带俾一啲嘅回忆啊？嗱，若然今次条片令大家有一啲嘅感受啊、共鸣啊、回忆啊咁，都不妨咧留言话俾我知噃。啊，讲起 food court 咧，都仲有开嘅，不过场面就较为冷清啦，而且部分嘅档口咧都拜拜咗添。希望迟啲情况会好翻啲啦，希望在明年啊。同大家行完碧斯之后，系咪好开心咧？好感激我咧！嗱，想感激我可以点做咧 ？Like 啦、订阅啦、share 啦，同近埋隔篱个 long long 咁就得噶。想更加感激我咧，就可以点啊？加入我嘅 WhatsApp 就得噶啦。